珍惜嘅咧？我諗就係人類最高最崇高嘅就係親情。問世上有幾多愛，流露無限理智，像世間世俗情深，永不改變，令我面對一切，回復無盡信念。人類親情中係有真愛見，日日夜夜種種關懷，親情無處不見，就像春風吹遍身心，去我滿懷幸有這種愛，流露人類之善，能在這安樂人生，令我心愛念。哇！你咁唱呢首歌唱得好投入，我知點解啦，因為你媽咪坐喺嗰邊咪咧。其實好緊張啊！陣間媽咪嚟咗，你媽咪傾啲咩嘢咧？爆啲咩秘辛俾我哋聽下啦？呢度我真係好羨慕嘅，因為我。